炒股唔使驚，兵哥喺大廳。喺股市打滾，其實有時候你唔需要聽任何人嘅建議，因為市場本身會俾你建議，佢會俾你警告信號，俾提示你，話你知買賣點。譬如呢一隻股票呢個位置破位之後啊，就算巴菲特嚟都係睇跌，直到走出一條細嘅 K 線，縮埋喺前一條大陰線裏面，我哋稱之為人線，亦叫佢做拇指線。結合趨勢股價嚟睇，可以叫佢做多頭拇指線，代表行情喺度走向新嘅方向。點解話呢種 K 線嘅形態組合佢有止跌嘅動作呢？原因就係連續出現大陰之後嘅呢條細 K 線冇反攻到前面呢條大陰線嘅最高點，亦都冇跌破呢條大陰線嘅最低點，咁就意味住最壞嘅情況呢已經過去啦。之前該賣嘅都賣晒啦，而家市場重新洗牌定價，有止跌反彈嘅初步信號。其實呢一個位置睇佢有止跌反彈嘅信號，唔一定係要陽線，呢種十字線反而係最好嘅。但係佢都仲係一個初步信號，因為佢嘅價格範圍亦即係至高至低價，全部都係喺前面呢一條陰線嘅範圍內，講明主力拉盤嘅野心仲未係好大。拉升意願並唔強，所以我哋對佢發出嘅睇升信號啊，需要進一步去驗證，亦即係話需要經過幾個交易日嘅觀察，確認多頭力量係咪持續轉強，咁先係我哋真正值得買入嘅時機。所以如果你未有入場呢隻股票嘅話呢，就應該繼續觀望，睇下呢個孕育嘅組合會唔會成功。咁點樣先算孕育成功呢？首先呢條大陰線嘅至低點唔可以跌破，唔好理佢後面嘅行情走出乜嘢 K 線形態，亦唔好理佢係陰線定係陽線，只要唔跌破呢條大陰線嘅最低點，就意味住多頭仍然堅挺，反攻指日可待。後面嘅股價點樣調整都好啊，只要喺呢條陰線嘅至低點上方運行，都可以將佢睇成多頭轉強嘅信號。所以如果我哋要入場啊，呢個最低點就係我哋嘅支撐位，亦即係我哋嘅止損位。但係問題嚟啦，我哋應該幾時上車呢？人線講嘅係方向，亦即係話都會有失敗嘅時候。各位老友記有冇發覺啊？呢隻股票其實之前都出現過一次人線組合，就係呢一個位置。但係股價並冇向上走，所以呢一個人線組合啊，係一個失敗嘅驗證。所以話如果跌破咗前面